我好中意依類型咁工整嘅停車場，又唔會有對頭車。不過佢個入口就好似迷宮咁。我仲記得第一次嚟嘅時候都好驚行錯路，入咗啲巴士線或者入咗啲唔可以入嘅地方。第二次嘅手信抽獎亦都有結果啦。抽獎嘅過程我會放喺片尾。Hello， 大家好啊！今次想記錄喺青衣嘅青衣城停車場。青衣城咧總共有2期，一、2期分別都有佢自己嘅停車場。去1期嘅車場咧係會比去2期嘅方便。雖然1期嘅車位係比2期多，但係由於地理嘅關係，通常1期都比較熱鬧同埋多車。今條片我先記錄1期。咁今次喺正式開始之前呢，都想係咁意介紹翻啦。小弟呢個頻道呢，就純粹係記錄翻我自己去過嘅停車場或者嘅一啲特別嘅地方。但係我要強調，我呢個 channel 就唔係一個特登去挑戰地獄停車場嘅頻道，亦都唔係什麼乜嘢泊車教學。本頻道並冇任何教學成分，純粹個人記錄，記錄下當時嘅環境，記錄下當時嘅天氣，記錄下當時發生嘅事。如果唔想聽到我喺度咦吟吟嘅話呢，係可以加入翻會員睇翻冇經剪接同埋冇配音嘅原片。小弟嘅片全部係 HDR 製作，當睇風景都唔錯嘅。好啦，介紹完畢就講翻我今次點樣去呢個青衣城停車場。我係沿住3號幹線往北行，追住青衣南嘅路牌，過咗青衣大橋之後呢，就靠右手面跟住機場快線站呢個路牌行，轉入嚟呢條葵青露天橋，咁就會進入眼前嘅呢一條青衣鄉事會路。之後就一直向前行，直至到見到迴旋處。咁我就趁呢一段路講一講我今次為咩要過嚟呢個青衣城。我今次過嚟嘅主要目的就係想將我第一次抽嘅手信禮物親手交到幸運嘅師兄手上，因為第一位中獎嘅師兄係喺依頭返工嘅，咁我又順便過嚟食埋個 lunch 啦。好啦，嚟到眼前嘅呢一個迴旋處就準備喺第2個路口清徑路出返去。咁我之前都有講過啦，除非你係喺第1個路口出就靠慢線，如果喺之後嘅路口出呢，靠中線或者快線都冇問題嘅。呢個係舊式迴旋處嘅處理方法。當然喺吸返出路口嘅時候，記得打燈同埋望盲位，同平時過線嘅流程一樣，冇優先嘅。轉咗入嚟呢條清徑路就繼續一直往前行。其實青衣城呢個地方呢，我就好少嚟。但係幾年前啦，喺疫情嗰陣時咧，我就有一段時間經常過嚟，因為我有一個朋友就喺呢度附近開咗間壽司店。咁疫情嗰陣時，好多時都只能夠買外賣啊嘛，所以我嗰期咧係經常過嚟。嗰時仲會去青衣海濱公園嗰度行下吹下風啦，都幾舒服嘅。好啦，嚟到呢個位置，見到前面嗰堆樓咧就已經係青衣城嚟啦，就要喺呢個位置靠右，準備右轉。咁如果想去2期停車場嘅話呢，就係直行嘅，繼續唔係轉入嚟呢度嘅。我一陣都會講一講1、2期嘅停車場有咩分別同特色。其實當我喺呢個路口等緊燈嘅時候呢，右手面係有個牌呢，寫住1期同2期嘅停車場仲有幾多個空位。好似今次呢個例子啦，個1期停車場呢，佢顯示得返2個位。其實理論上呢，就唔應該再入嚟，應該直接去2期。咁點解我都碌入嚟呢？都係轉頭講。而轉到入嚟呢個有蓋位置之後呢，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嘅話呢，就真係要小心啲啦，因為佢有好多條路分別去唔同嘅地方。不過都唔使擔心嘅，只要對住青衣城1期嘅路牌一直向前行呢，都冇乜問題嘅。而沿途亦都會有啲屋苑停車場嘅車衝出嚟嘅，小心啲就 OK 啦。好啦，嚟到呢個位置呢，好多時呢一個停車場呢，就會由呢度開始排隊排起嘅，因為呢個停車場其實係非常之暢旺嘅。就算唔係食飯時間，好多時呢度都會排滿車等入閘。咁如果呢度排滿車嘅話呢，其實你可以直去啊，唔好駛入嚟呢度，就可以兜返去2期嘅停車場，嗰邊嘅空位會多啲。但係好奇怪，嗰邊嘅停車場其實細過1期嘅。但係由於嗰個停車場咧比較吊腳，所以我覺得啦，多數嘅人咧會選擇泊1期多啲。咁而家嚟到1期嘅閘口啦，就準備去應付。我覺得呢一個停車場最鬼麻煩嘅地方就係呢一個右彎，
佢係相對呢個停車場嚟講最窄嘅地方，成個停車場都好闊落，最窄就係頭先嗰個位。不過佢呢個窄嘅程度已經比好多停車場好好多噶啦，相對嚟講。而呢個停車場總共有2層，加埋大約有200個車位度啦。一入嚟第一層係光科華啦。如果想睇翻呢一層啲車位係點樣嘅話呢，就可以睇我一陣走嗰陣時，因為一陣離開嘅時候呢，都會經過翻光科華嗰一層嘅。不過嚟到呢一層 UG 呢，其實佢嘅設計同樓下光科華呢係大同小異嘅啫，都係一個非常之工整嘅停車場。佢係一個好大嘅長方形，最正係佢唔會有對頭車嘅出現。同埋眼前嘅呢一條主幹線呢，亦都非常夠闊，基本上2架車都夠過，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停車場係非常之好泊。佢嘅車位闊度亦都好標準㗎，唔係話好窄，亦都唔係話好闊，夠啊！停車場限高2.1米，大型7人車友善啊，可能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點解呢一個停車場特別爆。咁我就隨便揾個位泊低架車啦。而呢一層叫做 UG 一層呢，係有大量嘅電單車位嘅，喺商場嘅停車場嚟講呢，算少有。呢個停車場嘅空間感呢係十足嘅，完全冇擠迫嘅感覺，而且好方便，就可以行翻去電梯大堂，搭翻 lift 去商場。咁我就喺同師兄交收之前呢，就去咗 Beans 嗰度食咗個 lunch 先。其實坦白講，喺青衣城呢，對我嚟講都冇咩可以食得。我諗你哋明我講乜嘢㗎啦，所以好多時過嚟呢，都係食翻 Beans 嘅啫。而食咗咁多年，我覺得都係可以保持到水準嘅，而且呢一間 Beans 嘅環境咧係非常之宜人嘅。不過就要留意翻，好多時啲食飯時間都要排隊排長龍啊，同埋會限你食嘢嘅時間。咁如果想過嚟 hea 嘅話，就只能夠揀啲非繁忙時間。同埋咧，唔知大家有冇上過佢嘅天台？佢頂樓有個類似觀景台嘅嘢啦，嗰個環境幾正。唔係太熱嘅話，黃昏時間可以上嚟睇下日落。好啦，食完嘢同師兄交收完之後呢，就攞車走人啦。而今條片我係會送出第3個喺日本神社買嘅交通安全御守。呢個御守我係喺花園神社買嘅。講開神社呢，有單有趣嘅嘢想分享下。我哋祖國強大就係人都知㗎啦。近年呢，佢哋就係積極喺日本呢買好多地啊，買好多屋啊。咁近排最興係咩呢？係買神社啊，買日本嘅神社。因為咧，原來有好多神社，嗰次睇嘅數據大約有5000個啦，全個日本有5000個日本神社咧，係因為各種原因啦，日久失修而被荒廢咗。咁依期就有啲強國嘅同胞咧，就開始入手呢類型嘅神社。買呢啲神社有咩好處咧？以我上次睇翻嚟嘅消息咧，就係話有好多稅項同收費咧都可以豁免。咁會產生咩問題呢？就係最搞笑，我見到有一單就係有一個同胞買咗翻嚟之後呢，買咗間神社翻嚟之後呢，就搞 BBQ 場啊！我真係覺得佢哋好叻，簡直係天才，簡直係為國爭光。好啦，落翻嚟光科華啦，亦都見到呢層嘅車位係一樣咁工整嘅。右手面呢度係電梯大堂啦，所以就有2個連續嘅減速駁。咁我覺得都係合理嘅，喺呢個位置整。咁喺準備離開呢個停車場嘅時候，我講一講下2期嘅停車場啦，青衣城2期嗰邊嘅停車場同呢度其實都大致相似，窄少少啦。問題係嗰個停車場係比較隔涉同埋比較遠啊，簡單啲講就係唔方便啦。所以好多時呢一個1期嘅停車場咧爆咧，而2期都係有位嘅。但係實際上2期嘅停車場咧係少車位過1期，有機會我都嘗試去記錄下。好啦，嚟到停車場嘅出閘位置，就準備右轉。如果想喺個車場裏面繼續兜，又或者上返上層嘅話呢，就可以直去。好啦，依家嘅時間呢，其實係某個星期六嘅下晝4點，出邊呢個入口嗰度呢，就已經有條車龍排緊入嚟啦。咁大家都可以估計到呢個停車場喺繁忙嘅時間係可以有幾繁忙。咁如果去到閘口發現要排長龍，咁點呢？就可以繼續直去，唔好入嚟呢個1期停車場，而兜返去2期嘅停車場。當然嗰個位置係比較隔涉同埋比較遠嘅，亦都有機會你去到都係冇位嘅，所以你又就要留意返佢顯示出嚟車位空置嘅牌啦，仲有幾多空位嘅牌啦。咁
咁如果頭先喺1期閘口度你見到2期嗰個牌仲有20-30個空位，咁你就可以沿住呢條路出翻去出邊，再揸過去2期。係啊，2期嘅停車場呢，唔係喺1期隔離咁簡單嘅，係要出去兜個大圈嘅，係要出去清徑路往北行，再行翻去巴士站，所以係幾麻煩嘅呢一個位，幾棘嘅。咁如果師兄你有好嘅攻略去對應呢一個青衣城1、2期停車場或者附近嘅停車場，歡迎喺留言區分享。差啲唔記得講添。如果師兄師姐們有興趣抽我呢一個花園神社嘅交通安全御守嘅話呢，可以喺下面留言區打返花園2隻大字。不過其實只要你有留言呢，我都會坑入去個鋪度抽噶啦。只不過我驚你哋唔知有咩打，咁即管打花園2個字咯。如果你有嘢想講，有嘢想分享嘅，喺下面留言區打任何嘅嘢呢，我都會計入去抽獎個名單裡面嘅。好啦，今次呢個青衣城停車場嘅記錄就嚟到呢度。有興趣嘅話，可以睇埋我點樣離開青衣。而上一條片嘅抽獎結果我就擺咗喺片尾，千祈唔好錯過。心急嘅話可以直接跳過去都冇問題。一陣見。好啦，鏡頭一轉呢，就嚟到我上一條片觀塘廣場停車場舉辦嘅第2次手信抽獎活動，係會送出一個我喺淺草買嘅大型交通安全御守。抽獎方法同上次一樣，交俾個輪盤。好啦，有結果啦！得獎嘅朋友係 PASSERCHAN1。知道自己中咗獎嘅師兄或者師姐，麻煩你用Facebook 又得，Instagram 又得，直接 PM 或者 DM 我相約返點樣交收。夾到就見個面啦，夾唔到我順豐俾你都冇問題，只要你喺香港就得啦。好啦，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特別多謝用實際行動支持小弟嘅各級會員。為咗答謝你哋嘅支持，我會喺今年11月底本台開台3週年嘅時候，抽出一位會員係可以得到由中野招待冰川神社同東京復仇聯成嘅交通安全御守1個。好啦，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下條片再見。